哦，同學，我哋而家做到21、22年、22、23年 Sem 1B2，OK？咁呢條題目就應該係冇技巧嘅。咁但係過往之中咧，同學錯得最多嘅係咩咧？就係錯正負號。咁咧都係嗰句，佢係 limit x tends to 0嘅1加 x 次嘅1 over x 等於2。OK？嘅1加 x 次嘅1 over x 等於2。OK？咁呢個咧長期都係咁做嘅。咁所以就變咗 limit x tends to 0。就變咗1，記住啦，佢一定要係加嘅，咁所以呢個咧就變咗做負7x 嘅2 over x，得唔得 ？OK，負7x 嘅2 over x，可唔可以？咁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再落嚟啦，咁所以咧記住啦，借同還嘅 concept 嘅啫，借同還嘅 concept，咁所以咧我決定而家呢度借啲嘢還翻個 term。本身有嗱，我就中意咁樣表達嘅，有綠色、黑色同紅色，分別係借嘅、還嘅、本來有嘅。OK，借嘅、還嘅、本來有嘅。咁好啦，既然係咁咧，前邊呢嚿咧其實就變咗做 E，佢同佢約咗 X 同 X 約咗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E 嘅負14次完成。係啊，你冇諗過係啊，即係其實嗰問題呢4分咧係送嘅，係啦，有冇問題？咁記住啊，即係人哋送俾你都要攞啊，係咪先？OK，可唔可以啊？即係你唔好無視人哋送俾你嗰4分。